我用咗半世人去追求速度，反而喺一杯酒入邊學識慢落嚟。如果有一日我真係停落嚟啦，唔再賽車啦，我可唔可以真係好好咁體驗呢個世界一次呢？喺賽道上邊1秒都嫌長，喺酒窖入邊1年又嫌短。酒令我體會到時間嘅重量，一支酒要經年先釀得成。人亦都係越活越懂得咩叫品味。人生苦短，經過呢個疫情之後，我覺得應該更加享受自己，因為今日唔知聽日事。以前工作忙碌，我想趁今次環遊世界，多啲同太太、同屋企人相處，亦都同朋友聚聚舊。今日有得飲酒啊！我老婆頂我飛啊！喺呢段旅程入邊，我尋找美酒，同時亦品味人生。